Hello，玲玲。Hello，鈴木，歡迎嚟到我哋羚邦 E01店啊！咦，後邊咁多人排隊咁 Kira 係咩嚟㗎？就係全場最中意嘅羚邦抽卡機啦！今年我哋係多咗同埋大咗㗎。一入到去羚邦嘅店入邊，第一樣嘢你會見到就係我哋嘅自家設計嘅 Link Pool 系列咒術迴戰 Season 3死滅回遊嘅區。我哋有唔同劇照設計嘅產品，包括有 postcard 啦、菲林嘅設計嘅鎖匙扣啦，同埋 pair 牌。當然有啲好特別嘅大立牌啦。今年我哋亦都有小金蟲嘅系列，好多粉絲已經一袋袋買走啦。跟住去到排球少年嘅區域，除咗頭先介紹嘅排球少年 Link Pool 之外，佢嘅 Link Pool 設計亦都去到唔同嘅周邊產品，包括有鎖匙扣同埋襟章，亦都有特別設計嘅10週年 artwork 同埋一啲生活寫照，包括有排球少年嘅西瓜系列。我最中意就係佢嘅搖搖卡套，佢仲可以變成一個立牌。鈴木，快啲叫你朋友一齊嚟羚邦搶購啦！